我哋成個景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啊，係可以望到我哋星河丹堤嗰個丹月湖啊，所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開揚嘅，而且咧我哋呢個咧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明仔啊，叫我 Alan 就得啊。咁咧，相信大家睇到我身後呢個背景咧，一定非常之熟悉啦。冇錯啦，又嚟到我哋惠陽區嘅託運屋苑啦嚇，星河丹堤。但係咧，今期咧唔係同大家去拍我哋嘅新盤啊，而係咧拍一個非常之筍嘅超級筍盤啦。而家我哋新樓喺度賣緊嘅價單咧，12500起嘅。咁咧，我哋今期呢個筍盤咧係比我哋新樓平超5000蚊嘅。最主要咧係帶埋裝修添，啊業主咧 keep 得非常之新淨，仲要係高層望湖景嘅單位。如果係想會嘅情況下咧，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啊非常之抵啊！而且咧業主一口價698091平方嘅3房嚇。咁咧講翻我哋呢度嘅生活配套啦，相信咧成日睇片嘅朋友咧一定都唔係好陌生嘅。咁我哋呢度咧除咗配套之餘咧，返港交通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首先啦，我哋呢度咧係開通咗喺惠州往返香港嘅直通巴士，喺我哋呢度咧一落樓就可以搭直通巴去到我哋香港嘅太子地鐵站啊，而且咧2個鐘就可以搞掂噶啦，亦都有咧直達我哋蓮塘羅湖福田關口嘅直達巴士，全程飛價咧18.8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咧，同埋咧，我哋樓下嘅一啲生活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譬如話，我哋一落樓啦，就有個 Coco Garden 啦，商場啦，即係飲食咧，非常之齊全噶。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仲有業主食堂啊。咁除咗我哋自帶嘅呢個商場啦，我哋樓下啲街鋪咧，亦都係非常之旺嘅。大家可以睇到啦，一間吉鋪都冇嘅，幾乎全部開晒。咁咧，除咗我哋本身嘅一啲配套之餘咧，我哋對面呢個寫字樓呢度咧，黑色寫字樓嗰度咧，樓下咧仲有個大潤發商場同埋天虹超市，同埋咧，如果我哋夜晚咧呢一條橋咧，仲有夜市嘅，即係成條街嗰啲車仔檔就喺呢個位噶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同埋咧，去到黃色樓嗰度咧，即係長東喜園啦，之前拍片咧都同大家拍過嘅。就有個茶樓啦，海鮮茶樓喺度嘅。同埋咧，除咗呢一啲飲食之餘咧，我哋呢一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呢一區最靚嘅三甲區醫院啦，第6人民醫院啦。call 架車過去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除咗我講嘅呢一啲啦，我哋呢個星河丹堤後邊咧，仲有個亞公頂森林公園啦，間中上去行下山啊，都係 OK 嘅。同埋咧，我哋呢度咧隔離如果係搭巴士2個站，如果係 call 車咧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呢個惠陽高鐵站啦。咁惠陽高鐵站咧就可以直達我哋呢個香港西九龍啊，全程1粒鐘就可以做到噶啦。咁咧過多2年咧，喺2027年咧，我哋嘅深圳高鐵開通咗咧，我哋喺呢個位10分鐘搭高鐵就可以到我哋嘅深圳羅湖北站，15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深圳關口附近嘅西麗總站啦。所以話咧，我哋呢度嘅返港交通同埋生活配套咧係非常之方便嚇。仲喺度睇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屋苑咧感興趣，想過嚟睇樓咧，記得揾阿明仔話睇樓有免費專車接送。如果買新樓咧，揾阿明仔咧仲送埋全屋嘅電器俾到大家嚇。惠州係新樓、二手樓租盤，阿明仔都有做嘅，記得訂閱翻阿明仔呢個頻道啊。如果你暫時唔得閒過嚟睇樓，唔緊要，可以咧加翻阿明仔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等阿明仔同你介紹下咧我哋惠州嘅一啲飲食文化啦、返港交通啦，同埋一啲樓價情況嘅。好啦，阿明仔就廢話唔多講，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先。而家咧，我哋上咗嚟我哋今期呢度筍盤呢度啦嚇，2梯5伙嘅。咁咧呢個單位咧係之前業主自己自住嘅，就配咗個鐵閘門啦。入到嚟咧呢個門咧就係當時發展商嘅交標啊，非常之實淨嚇，星河啲質素咧真係冇得頂嚇。咁咧3合1指紋密碼鎖，不過呢個密碼鎖咧就舊式啲嘅。入到嚟咧呢個單位咧，業主嘅所有家私電器全部執走晒。佢話咧當時咧全部買啲高檔嘢，所以唔捨得全部帶走晒。咁入到嚟咧呢個位咧就有個鞋櫃嘅呢個鞋櫃移動式嘅鞋櫃都非常之闊落啊，算比較大嘅。過到嚟咧呢個廚房咧值得點翻個 like 嘅
因為咧喺市面上咁多91平方嘅積入邊咧，有咁大嘅廚房咧，非常之少可。不過咧，亦都有缺點嚇，就係咧佢嘅雪櫃位咧冇地方去擠啦。不過可以咧擠一個喺呢個位，因為咧本身嚟到門喺度咧就唔開嘅，擠喺呢度咧係 O K 嘅。呢度咧就逼啲就 O K。同埋咧呢個位咧係有個生活露台嘅，生活露台咧第時洗衣機可以擠喺度，同埋上面咧做埋呢啲防蚊網噶啦嚇。隔離咧就係學校嘅球場嚟嘅，同埋咧係望到對面嘅翡翠山啦。如果成日睇片嘅朋友仔咧，相信都知嘅。咁咧出到嚟咧，其實客飯廳咧都係我覺得係比較闊落嘅，同埋有埋個燈喺度啦嚇。第時咧整翻個圓台喺度咧，錄入位咧一啲問題都冇噶嚇。咁呢度嘅裝修咧，我就覺得咧係舊式咗啲嚇呢個裝修。不過咧都算係 keep 得咧比較新淨嘅。如果呢度咧係上會嘅情況之下咧，月供咧2000零就可以做低佢噶啦。咁出到嚟咧因為呢個單位咧業主當年咧係原始裝修嘅，就係毛坯自己裝嘅，所以咧就照翻佢自己風格嘅。咁出到嚟望到咧，我哋成個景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係可以望到我哋星河丹堤嗰個單月湖啊，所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開揚嘅。而且咧我哋呢個咧唔係頂樓嚇，我哋呢個係高層，唔係頂樓，同埋咧係可以望到咧我哋下邊嘅內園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所以話星河嘅質素咧，哇真係冇得頂下咁咧過到嚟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嘅3間房啦嚇。咁我哋呢個積咧係3間房1個廁所，但係咧啲房咧都比較大嘅，同埋咧我哋嘅廁所都係非常之大嘅嚇。咁過到嚟咧，我哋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咧，呢間房咧，據說咧業主咧當年咧就係唔住嘅，就係做衣帽間，所以咧整咗個超大嘅衣櫃喺度嘅，連冷氣都冇裝嘅呢個位下，冷氣都冇嘅，就落地窗台咧呢個位啦，其實第時咧擠翻張米半床喺度都 OK 嘅，呢個方向咧就望到正，同我哋望到正，同我哋主露台同埋主人房咧都係望到湖景嘅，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嚇。咁咧再過到嚟咧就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啦。咁入到嚟咧，我哋洗手間咧非常之闊落真係非常之闊落，1.6米嘅呢個闊度哇喺度轉身氹氹轉都得啊，2-3個人喺度沖涼都得嘅。同埋咧業主咧就話有長者嘅，所以咧做咗呢一個扶手喺度嘅，就我覺得就爭咗個趟門喺度啦，玻璃趟門喺度嘅 ，OK 嘅，成個廁所瓷磚到頂，有埋窗嘅。咁再過到嚟咧，就有我哋呢間最細嘅細房啦。呢間細房咧擠張米半床 OK 嘅，但係咧就整唔到衣櫃。如果要整衣櫃咧，可以整嗰啲咧榻榻米喺呢個位整翻個衣櫃喺呢度都 OK 嘅。咁呢個方向咧一樣係非常之開揚，望到咧我哋一啲城市 feel 嘅景啦，同埋望到我哋學校嘅，但係都唔會好嘈，因為下邊呢個咧係初中同埋高中嘅。咁再過到嚟咧，哇呢間主人房咧，哇認真係大。雖然話咧係91平方，但係咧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你擠張1.8米床喺度，一啲問題都冇嘅而且咧3邊上落床，一啲問題都冇，而且咧係可以做到咧南北通呢度有個窗，呢度咧仲有2個窗，而且咧呢個景咧望出去呢個 view 咧，哇真係非常之正非常之舒服，望到山景，望到別墅望到內園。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單位感興趣想過嚟睇樓，記得嗱嗱聲聯絡明仔啦。因為咧目前咧呢個單位咧係成個星河丹堤賣緊3房二手盤之中咧，但係裝修最抵嘅啦，性價比最高嘅如果想會月供2000鬆少少，咁特別係同而家賣緊嘅新樓比，即係而家星河丹堤賣緊嘅 T 區比。哇！最少慳咗成5000蚊1平方如果想快啲入住咧，揀呢個二手單位咧 OK 嘅同埋咧，如果喺惠州買樓揾阿明仔，如果買新樓咧有送全屋嘅電器大禮包俾到大家嘅。惠州嘅新樓二手樓租盤，阿明仔都有做㗎，記得訂閱翻阿明仔呢個頻道好啦，我哋就廢話唔多講，我哋下期見，拜拜。